件咧，其實佢成件呢個位咧係可以索嘅。你中意再收緊啲waffle 多啲都得，又或者你中意娃娃感重啲，即係唔同身形嘅女仔都可以調整到。即係你可以唔使咁勁嘅，甚至乎你話我唔中意咁多 ribbon 得唔得㗎？咁你都可以咁樣調揈都 OK 嘅。但係有啲 ribbon 都幾 Q，因為其實今年都繼續興。咁佢係一個比較 light 啲嘅顏色啦，咁所以咧我下身咧就襯咗一個米色褲。我覺得呢個好啱嗰啲 Hello 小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嚟上堂嗰啲比較 nice 親切感重少少嘅一套 outfit。咁另外咧，佢嘅手袖圍咧係會做咗少少曲曲地得嚟咧，但係佢又唔會係咁樣收入去嗰種曲咯。咁所以其實個手臂嘅包容性好高啦，亦係都好通爽嘅。